各位弟兄姊妹，嚟到12月23號啦，好快咧就到呢個聖誕節。咁咧個問題咧就係啦，準備好未咧？咁咧呢個係好嘅問題啦，因為24號咧就已經基本上到啦，係嘛？因為我哋好多時24號聽日就已經係我哋可能睇緊依家已經24號啦。咁但係咧通常24號咧神父自己都中意即係靜少少啊。雖然好似每年就算以前喺堂區啦，好似好多要準備堂區嘅禮儀啦，但係都係一個24號要準備最後一個尤其是早上咧一個寧靜嘅時間早上或者晏晝咧會揾一兩個小時啊，即係真係停落嚟再問下自己啊，耶穌嚟到咯喎，敲門咯喎嚇，在我哋中間，咁點咧咁樣？今日嘅福音同埋其實讀經一都係啦，即係都指向呢個有若厄利亞般會嚟到嘅約翰。哇！約翰係嚟到點啊？開路嚇，我係咪一個開路者啊？點樣迎接呢個來臨咧？可以喺約翰洗者呢個身上睇到嚇，即係我哋係指向主耶穌，我想指向主耶穌，我想充滿天主嘅説話去指俾世人睇。呢兩方面，願意天主進入嚟，願意指出佢嘅真實咧，呢個我覺得係我哋作為基督徒係唔能夠去失職嘅，唔能夠去拒絕嘅。好多時我哋淨係攬住其中一個，我淨係做嘅啫，你唔好叫我祈禱，或者我係祈禱嘅，唔係我唔識講嘢㗎咁。我覺得做得好唔好一樣嘢，嗜好喺咪度，另外一樣嘢，能力已經有嘅能力係另外一樣嘢，但係個召叫兩方面我哋都有嚇。如果樣樣都係淨係做自己方便、容易、簡單嘅嘢咧，我哋唔係真係做緊愛嘅工作。愛係召叫我哋做難嘅嘢。OK，但係天主係愛地用愛去召喚我哋，用愛召喚我哋就係話啊，你做一方面可能容易啲嚇，或者係冇咁需要去磨練啊咁。所以另外一方面咧係對你好嘅，即係做得唔夠好嗰方面。咁所以兩個嘅方向都要不斷咁樣去願意去俾天主煉淨啊！我哋睇到今日嗰個金銀般煉淨啊，用火爐用呢個爐汁嚇，咁我哋都係即係啊，天主你煉淨我，我想充滿你啊！第一樣嘢，我想充滿你來。今年嚟緊呢一年，呢年聖誕開始咧，我會喺呢個最後準備同埋嚟緊呢一年咧，我想更對你開放啊！俾我有一個祈禱嘅渴望，一個盼望，一個想你去進入世界，進入世界嚇。呢個嘅需要投放時間，唔係話我想就有嘅嚇，唔係求兩求跟住就起身走嘅。我係要願意去揀最好嘅時間，首先俾咗天主同埋係有份量嘅時間唔係求其坐低念一集經就係天主我想深少少多少時間，願意打開本聖經，至少睇一段兩段，然後坐喺樹同你傾偈又好，睇默想嘅一啲嘅書籍又好慢慢去，我想咀嚼指引我嘅途徑或者係做一啲嘅聖言誦讀或者係學識睇多少少嘅靈修書籍咁樣俾自己多少時間定時定量有質素嘅祈禱。呢個天主請你進入嚟嘅充滿盼望，我渴求，我喜愛歡迎你去煉淨我，然後天主教導我指出，去說出來，去見證出來，去專注翻睇翻，你已經喺每天透過每時每人咧等待盼望，相信咧你係臨在我哋當中，然後將佢講出嚟要講出嚟，指出嚟，見證出嚟，感嘆出嚟
我哋呢個係最好呢兩個途徑咧，我哋都渴望去增進嘅時候咧，耶穌就會活現，唔單止係我哋嘅生命裏邊，更加係亦都係喺我哋嘅所言所行咧，活現喺人哋嘅眼前。咁所以主求你降臨，但係讓愛參與去接納你，參與去指出你嘅臨在，好讓別人都可以經歷你嘅降臨。天主聖神準備我哋嘅心，準備個心喺最後呢啲一日多嚇，可以真心地誠懇地去準備我哋呢一個小馬槽，心裏嘅小馬槽，去願意接受並顯揚主基督更深嘅來臨，佢所帶嚟嘅轉化。阿們。